今日咧就係12月7號。今晚黑話咧嗰啲悼念嗰啲花咧，今晚黑可能會過咗今晚就會清走咁講啦。所以我哋今晚黑又嚟睇下，帶大家睇下。上次幾條片都好多人睇，有2000幾人睇，同埋1000幾人睇。同埋加埋都有成3、4千人睇過啦。你今日再睇多次，今晚可能清咗嗰啲悼念啲花咁講，所以今晚過嚟睇睇。啱啱到就依家咧就係夜晚嘅，差唔多11點鐘噶啦。嗱，我哋大家睇下。呢個悼念公園，好多人咧貼咗啲紙啦，同埋紙殼啦，仲有好多人喺度。睇唔睇啊？一睇下先嚇。悼念好多日㗎啦，已經。今日話要清咗嗰啲悼念嗰啲嘢，同埋啲花清走晒咁講，所以今晚過嚟睇下。嗰啲一人接啲紙殼，接咗幾多？有好多紙殼，圍住晒。好多紙殼，勁多紙殼，有新人接嘅。呢度一個亭啱黐咗好多字喺度，嗰個寫住啲字貼落去，有啲賓妹姐姐同埋嗰啲傭工嗰啲印傭嗰啲，因為好多都執緊嘢，即係咁嘅嘢拎翻走應該。我哋睇下先。物資嗰啲就未搬走，今晚話要清場，所以而家執緊嘢啦。我哋冇阻住人，睇一陣間嚇。逝者安息，生者堅強，一路走好，睇唔睇到？離苦得樂啊！離咗個苦就得樂，離咗個苦口就得樂㗎啦。好多義工執緊啲嘢就，因為最後今晚咁講，我哋影下啦嚇。拆晒網啦，全部冇晒，拍咗個回憶啦。一棟一棟燒，邊度走到啊？哇！死咗159人咁講，仲有㗎，應該有啲人變咗灰都揾唔翻啦，真係剩翻個頭顱咁講，好誇張真係。我哋今日再睇多次嚇。嗰啲義工啊，執齊啲嘢準備離場啦，應該好多啲紙。仲衰過南京大屠殺啊，係嘛？仲衰過南京大屠殺真係，正式係。呢度寫住㗎啦，為使政潔工作順利，我們將於22點30分停止接收
心儀卡，謝謝。最後一日啊係嘛？熟我嘅你。啲字仔好細個，睇唔掂，睇唔到。好啊。仲衰過南京大屠殺，係嘛？100幾人真係。邊個負責咧？揾幾個承建商負責，係咪咁啊？承建商一定要負責啦，係嘛？李家超話要追究到底咁講啦，係嘛？點樣追究到底啊？係嘛？人都死咗啦，大佬100幾人啊，大佬159人咁講啊！追究到底啊！咩追究到底啊，大佬？人都死咗，不如你做好啲仲好啦。你唔好俾佢發生事仲好過追究到底啦，係嘛？你做得好就唔會發生事，唔會發生事就唔使追究到底啦，係嘛？李家超話要追究到底喎，點樣追究到底咧？跟住落點樣追究啊？係嘛？寧漢豪話要拆晒啲棚係好嘅，係嘛？3日之內，星期六之前要拆晒嘅，我平面棚拆晒棚係好嘅，係做得啱嘅，係嘛？拆咗啲棚咁點啊？拆咗啲棚叫個業主俾錢定係承建商俾錢啊？你政府叫佢拆嘅，你政府俾錢啦，係嘛咁講啊？係嘛？嗰啲承建商話我啲棚冇事嘅喎，防火嘅喎，咁啊點啊？你咪俾錢啦，你叫我拆啊嘛，咁你咪俾錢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叫政府俾錢啦，3日之內拆晒佢，一早應該做啦，係嘛？一早勞工處睇下，見下啲樣板有事嘅，就叫佢直頭要告佢啦，係嘛？告重啲添啊，告重啲人哋就唔會魚目混珠啊嘛，係嘛？話佢人哋話鄧炳強話佢俾人哋呃咗啦，魚目混珠咁講啦，係嘛？佔咗下邊嗰啲係冇事嘅，原來俾人哋魚目混珠咁講，係大鑊嘅真係。寫咗好多字，有英文我哋都冇辦法睇到。天堂見啊，真係願亡者安息，天堂見。唉，慘啊真係。啲老人家好多老人家好多賓妹都走咗好多。嗰啲印傭嗰啲咧，哇真係大鑊啊真係，係嘛？呢個時間啲細路仔喺屋企嘅。細路仔老人家喺屋企嘅，大人出去返工過去3點幾，真係一鑊熟啊！真係咁搞法，真係大鑊。禍不單行，總之就係大鑊啦。好多字仔睇唔到，行到好埋先睇到。我哋行下先啊！我哋今晚話要清場喎，今晚半夜沖場，我啲電子蠟燭仲光嘅喎，哇！可以點咁耐嘅咩？電子蠟燭可以點咁多晚都光喎，見唔見到電子蠟燭？好多花啦，我哋睇下先啊！好多花啦，好多字殼，仲有嘅應該好多，唔知擺邊個位置，好多都擠晒喺度。係咪度？佢話今晚要清咗佢喎，所以今晚過嚟睇下。
有好多㗎，唔知擺邊個位置睇下先。我哋行下。呢個位置好多係獻花嘅，呢個位置好多係獻花，收咗啲花之後咧就拎咗落去對面嗰笪地方。上邊好多警察，睇唔睇到？警察等住，好多警察企喺度。我睇啲花先。喂，我啱啱嚟。係話嗰陣佢個火車收幾點咧？好似11.9，咁樣後個班出點。咁我幾點鐘走好啲啊？定係搭巴士翻去？知啊，巴士就夜都唔巴理。士就大把啦，係啊超旺角。不過上次搭巴士應該有嘅。係你上次搭巴士喎，所以搭巴士走。搭巴士走咯，唔使定係睇就去火車咯。定係睇佢點樣清啊？應該都唔會咁。你自己決定咯，因為佢應該冇咁快。11點要開始要執嘢㗎。哦，但係佢應該唔會今晚清話。佢今晚清啊！真係清啊！今晚要清晒。哦，係啊。咁啊，等下睇點咯。上面好多警察。我哋睇下。夠啊！我今日穩陣啊，我晏啲專登着咗件厚少少嘅，我真係做完之後你又要翻，又要搭車離開又係咁啊。好多花。今晚11點鐘清喎。點樣清法？攞咩清啊？你有尊嚴啲，收咗佢都可以。你冇當垃圾啊！真係唔識點諗。我哋睇下先啊。睇呢度仲有好多。睇呢邊。呢度仲有好多嘅。呢度仲有好多。唔好意思，我又唔記得咗你係邊間傳媒，我唔記得咗你係邊間網。852 HK 喎。係，我攞俾你睇定點？好，都好。等陣先，睇擺邊個位置先。睇擺邊個位置先。唔使，我記得啦，唔使。852係啦，呢度。唔好意思。呢度仲有好多花。今晚話要清喎。啲花都，你呢邊仲有好多。嗰邊仲有好多。呢全部都係嘅。今晚要清晒咁講，11點鐘我哋今晚嚟睇下。呢度仲有好多。今晚點樣清法咧？真係點樣整法都唔識啊！真係。呢度有啲電子蠟燭。
呢個電子蠟燭，真相大白，真相大白。呢度有啲蒸包喎，蒸包。我睇下先嚇。依家仲有人獻花喎，依家仲有獻花，今晚仲有人獻花。最後今晚好似話11點鐘就會清走，睇下先嚇。追念以哀悼以追念。好多我哋睇唔到啲字仔。仲有獻花。哇！死咗150幾人，仲慘過南京大屠殺，係嘛？承建商一定要負責㗎啦，你冇辦法㗎啦，你搞到咁，哇！一棟一棟燒，全部燒晒咁滯，一路燒上頂喎，起火起得快喎。一陣又話嗰啲棚網冇事，一陣間又話棚網有事，都唔知有事定冇事。佢哋一家大細帶住啲細路嚟，最後今晚咯。白花，十字形白花。
宏福苑啊呢度悼念最後今晚㗎啦，啲樓都影唔到啦，夜晚影唔到，睇唔睇到？影唔影到？哇黑掹掹，哇呢度有百幾人走咗喺呢度，呢幾座大廈邊有百幾人走咗？仲衰過南京大屠殺啊，冚家鏟，係嘛？宏福苑大屠殺死咗百幾人，係嘛？邊個負責？係嘛？李家超話要追究到底喎，係啱啊，係啊，一定要追究到底啊！真係，係嘛？死咗咁多人，大佬真係，舊時如果中國啊，死咗死咗30幾人以上啊，嗰啲官員啊要炒魷魚㗎嘛，人頭落地㗎嘛，係嘛？開始青花啦，好似。